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全職媽咪過年前堅持自律飲食第8日。今日係早上星期日，我自己起身之後呢，太肚餓啦，可能琴晚食咗雪糕蛋糕嘅原因，咁我早上自己食早餐先，食一個酸奶藍莓可可粉齋啡，仲有2隻蛋。老演員唔使講啦，一定會每日都堅持。OK， 咁我開餐先，唔等兩個仔啦。Good morning， 弟弟起身啦。媽咪食早餐先，一陣整俾你食。乖仔。搞掂兩個仔食早餐之後，我準備嚟炒個米線。我煮嘢就係好簡單嘅，反正雪櫃入邊有咩材料我就用咩材料。配料就有芫茜啦、紅蘿蔔啦、洋葱啦，仲有培根。培根炒完會縮水，所以唔怕多。呢個就係我嘅秘製醬汁啦，仲有少少蒜蓉。準備好晒啲材料，而家就開始炒。首先呢，細火將啲培根炒乾水分。培根呢啲水分好多，通常要炒好耐先會乾。我通常會將佢拔出嚟，然之後就繼續炒啦。炒到呢個狀態呢就 OK， 連啲油都出晒嚟，比較乾身。啲培根炸咗好多油出嚟，咁最好就將多餘嘅油拔出嚟。咁首先我哋放啲紅蘿蔔去炒先啦，兜兩下我哋就加埋啲蒜蓉。然之後就炒洋葱，洋葱就比較快熟，兜兩兜就可以落啲米粉落去。我講錯咗，唔係啲米粉，係啲米線。最後就倒入靈魂醬汁，攞個鏟同埋筷子一齊響個底嗰度炒起身，咁樣就會撈得比較均勻啲。最後加埋啲芫茜，兜兩兜就可以上碟噶啦。又快又簡單嘅午餐就做好，每次我兩個仔都可以食2大碗。之後炒埋呢個雞蛋、蝦皮、紅蘿蔔、西蘭花炒飯。炒飯個名真係夠晒長，講到我就嚟斷氣。OK， 搞掂我老公跟住落嚟1個禮拜嘅午餐。呢個羊腩係嗰日晚上出去食飯打包返嚟嘅，咁我今日中午就食埋佢啦，唔好浪費。因為屋企其他人都唔食羊肉，得我一個人食，我就食咗啲冬菇同埋啲羊肉。啲菜同埋腐竹太鹹，所以冇食。食完啲羊肉之後，食個碌柚先。我真係好鍾意食碌柚，今年起碼食咗有30個以上。我最近喺網上睇咗一個健康飲食博主，佢用呢個椰奶去浸奇亞籽，然之後第二日早上攞嚟做早餐。咁啱屋企都有一罐椰奶，就想試一試。其實我都係第一次知道椰奶可以咁樣食。咁今日同你哋 update 下捉老鼠嘅情況啦。老鼠仲未捉到，嗰個老鼠夾呢都係冇用嘅，捉唔到老鼠。咁呢，我就買咗呢個老鼠膠嚟黐呢個老鼠，睇下黐唔黐到。仲有我準備咗啲今日炒嗰啲米粉嗰啲 bacon， 之後放響呢個膠嘅中間引啲老鼠嚟。呢個老鼠膠係咁樣，我都第一次睇。原來係咁樣噶，中間睇下。咁將啲 bacon 放呢度中間啦，之後就引啲老鼠過嚟。OK， 咁而家放好啲 bacon 啦，整好晒，我而家將佢偷偷地放出去。我哋就等下睇下，聽日會唔會引到啲老鼠嚟食呢？因為啲 bacon 真係好香，我估計啲老鼠都會鍾意食噶。OK， 咁我哋期待聽日可以捉到老鼠。